大家好，歡迎嚟到莫老師中文教室。嗱，呈分試就快到啦，我哋要做多啲唔同嘅練習。今日咧，我哋呢一堂主要會係針對連接詞嘅。咁啊，有冇同學學校係有考連接詞嘅？請舉舉手。咦，唔多喎，有嘅，有一半同學都會考連接詞嘅。其實連接詞嘅運用咧，除咗喺閱讀理解裏面考啦，可能你作文嘅時候都會用得着嘅。咁啊，都好高興今日請到6位同學咧，一齊去探討呢一份工作紙咧，一齊學習下連接詞嘅。不如請佢哋介紹下自己啦。大家好，我係黃娜娜，我今年11歲，我喺 SFA 度讀嘅。係，你好啊，立林。大家好，我係龐樂軒，我今年11歲，喺梁聖德學校讀嘅。好啊，立軒。大家好，我係廖立敦，我今年11歲，就讀中升學校喺六 C 班嘅。你好啊，登。大家好，我係陳樂兒，我今年10歲，就讀香港全小學。係，你好啊，樂燕。大家好，我係林希彤，就讀於徐澤南小學，而家6年級。你好啊，希彤。大家好，我叫陳樂怡，嚟自元朗真光小學，而家就讀6年級。係，你好啊，樂兒。嗱，咁啊，好多謝你哋參與今日嘅課堂啦。咁喺上堂之前呢，請問你哋係咪都準備好份工作紙㗎啦？可以打印出嚟啦，又或者擺喺 iPad 嗰度喎。不如俾大家睇下，你係咪都準備好？哎。係啦，大家都準備好啦。咁咧，我哋今日咧會就有35條嘅題目啦，同你哋咧徹徹底底溫熟咧嗰啲連接詞嘅使用啊。咁我哋喺開始之前咧溫習一下啲嘢先。呢度咧有4種咧我哋比較常見嘅複句啦，例如第一個叫並列複句啊。嗱，咩叫並列複句啊？阿樂林，你點樣去理解並列複句啊？點樣用法，或者佢哋之間嘅關係係乜嘢㗎？佢會中間即係有一個句子裏面中間會有一個連接詞咁樣。係，中間有個連接詞，係所有複句都會有連接詞，係咪？咁但係並列複句嘅話，我哋睇前後兩句句子嘅關係嘅。咁如果並列複句嘅話，佢哋關係係啲乜嘢咧？好，阿律敦，你試下講下咩叫並列複句啊？就係有兩個句子就係一齊用嘅，即係嗯。中間有個連接詞，然後兩句嗯。係係兩個關係係對等平等嘅，冇話一個大啲一個細啲嘅程度嘅，冇話深咗同淺咗嘅，佢哋嘅重要性係一樣嘅，呢個就叫並列複句啦。係嗱，大家要識得咁樣分喎。嗱，並列複句咧，我哋就可能用個和字啊、與字啊、同時啊、一方面啊呢啲咧。同時呢啲都叫做並列複句喎。咁簡單嚟講就係前面同後面咧嗰個程度係一樣嘅，冇話邊個深啲邊個淺啲，冇話先啲冇話後嘅。咁呢個並列複句啦。好，今日龐樂軒，你有冇聽過咩叫承接複句咧？我哋好快咁溫習一次先啦。冇聽過，唔緊要。有冇同學有聽過承接複句啊？大家對於啲複句唔係好熟悉喎，真係冇聽過。好啦，咁大家好簡單嘅望住度啊，有講時間同埋動作嘅順序。簡單嚟講就係一個動作承接住另一個動作去出現嘅。例如你哋平時都有用噶啦，咩然後啊、於是啊、首先啊、便啊等等嗰啲，其實就會係承接複句裡面常用嘅連接詞啦。呢度有冇唔明嘅地方？承接嗰個關係就係一個動作係跟住另一個動作之後再出現嘅，係嘛？咁我哋先做乜後做乜？咁但係我想問呢個可唔可以調轉個次序㗎？可唔可以㗎？如果係承接複句係唔得㗎，呢個我哋講明係邊樣嘢做先，邊樣嘢做後咧，其實係有一個承接嘅關係㗎。咁第三個複句呢，我哋叫做轉接複句啦。嗱，佢話所謂嘅前後相反，其實簡單嚟講就前面嗰句句子所講嘅嘢同後面嗰句子嘅內容係有相反嘅，唔同嘅。例如落雨正常嚟講呢，可能個比賽就會取消，不過佢繼續進行喎。咁你可能話一負一正啊咁樣嘅意思咯。見到前後分句嗰個關係呢，就係一正一反或者前後相反，明嗎？咁通常轉接複句呢，就會見到呢一紮嘅連接詞啦，例如但是啊、可是啊、然而啊、雖然但是啊等等都係常見嘅轉接複句會用到嘅連接詞啦。好啦，咁因果應該比較常見啦。有冇同學可以講下因果複句嘅關係呢？係，試下希同啦。咩叫因果複句啊？即係有嗯，有原因同埋結果，係啦。咁常見嘅標連接詞係乜嘢？因為所以。冇錯啦，所以因果複句應該比較容易啲，你比較常用嘅，因為同所以咪就係見到佢哋一個原因一個結果咯，呢個就係因果複句嘅意思啦。好啦，咁我哋好快咁溫咗4種複句嘅意思啦，咁我哋睇睇下面咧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咯喎。嗱，第一樣嘢並列複句，不如咁啦，同學你望到呢一句之後，同大家解釋一下。陳樂儀啊，陳樂儀同學並列複句咧有啲乜嘢特別之處咧？佢哋係平等關係。
所以佢哋嘅位置或者佢前後係可以可以互換嘅。係啦，可以互換，可以調轉嘅，即係可以畫畫又得，係咪？運動同埋運動同畫畫，我哋調轉嗰個寫法咧都係可以嘅，前後嗰個內容係可以調轉嘅，因為佢係兩個個重要性一樣啊嘛。好，律敦，請問咩叫做承接復句咧？嗰個有啲乜嘢特別要注意啊？承接復句就係唔好調轉咗，或者個時間詞要啱咯。個時間詞要啱，同埋佢前同埋後嗰個內容係唔可以立亂咁樣調轉嘅。誒係係啦，啱啦，啱啦，律敦。好，咁第三樣咧，我想阿龐樂軒咧幫幫手。咁轉接復句嘅話，又有啲咩特別咧？同大家溫習一次。前後係相反嘅。前後係相反嘅，啱啱係一正一反嘅。如果你發覺如果兩個重要性係一樣啊，或者兩個都係正面嘅話咧，我哋就唔好用轉接啦。你講得啱啦，一正一反就叫做轉接啦。咁最後因果啊，黃樂林，即係可唔可以調轉啊？前後個因同果可唔可以調轉？唔可以調轉，因為個意思會完全唔一樣。係非常之好，樂林。我哋咧嗰個前後咧個因就可能放前，個果就放後，就千祈唔好調轉咗啦，變咗因果撈亂咗啦。好啦，咁我哋溫習咗一次咧，我哋就一齊試下啦。嗱，我哋咧講到明啊，後面呢35條嘅題目裡面嘅唔同嘅復句咧，未必係喺呢度出現㗎，未必喺呢度出現㗎。但係我哋係要合理嘅，要通順嘅。咁我講清楚咧，我哋呢種填充咧有少少特別嘅，係要睇前後分句嘅關係，寫低佢咯喎。睇關係，我哋頭先講咗一次啦，例如因果嘅關係啊、轉折嘅關係啊、承接嘅關係啊、並列嘅關係啊。咁我哋要研究嘅就係前後分句嘅關係。好似第一條咁樣啦，莫老師咧就會叫你哋圈住個內容充實，跟住就要表達風趣幽默喎。OK，咁嗱，咁啊問一問同學仔先啦嚇，樂言，你覺得呢一條咧？呢一條咧，其實個關係上面充實同埋風趣幽默有冇一個重要性呢嘅嘢？即係例如內容充實比起個風趣幽默，你覺得邊個重要啲？佢兩個都係兩個都係好定唔好嘅？一係好，一係唔好。咁但係咁呢兩個咧，內容充實同埋表達風趣幽默係好定唔好嘅先？好嘅。好嘅，咁我哋俾兩個正好佢啊。咁你覺得答案係乜嘢啊？諗唔到，好難。第一條就難到你哋啦。係啦，咁我俾小貼士你咧，第一個應該係不但嘅，即係唔單止咁，下一個係。而且唉，不但就會對而且啦，其實呢個咧佢有少少係遞進嘅關係嘅，所以頭先莫老師咪問你嘅，咦佢有冇程度嘅加深啊？其實嗱，內容充實可能好多嘅教育影片都有啦，問題就係佢表達嘅時候要風趣幽默喎，咁呢樣嘢比起前面個內容充實咧，其實程度係有所加深嘅，咁就用不但同埋而且啦，請大家自己寫翻落去咯喎。第二條佢話咧，已備受好評，跟住咧已經好有好評啦，呢個係咪？仍然虛心，呢個係咩關係咧？嗱，正常嚟講，備受好評咧，可能就唔理你啦，因為佢已經好出名啦，跟住佢唔理你啦。咁呢個係正啦，係咪？咁我當係咁樣啦嚇。跟住但係都仍然虛心喎。咁一正一反嘅話，應該用乜嘢嘅連接詞咧？哎呀，係諗唔到。記唔記得頭先莫老師教過轉折啊？一正一反係轉折，前後個意思內容相反嘅話，咁如果轉折嘅話，你可以俾你偷偷地睇翻前面嗰個碌屎啊，有邊兩個連接詞可以使用啊？雖然但是OK，有個英雄救美啊，佢救咗你啦，冇錯係雖然同但是啊，因為咧佢係一個轉折嘅關係，雖然已經好有好評啦，不過咁佢仍然好肯接受你嘅建議噶，咁所以咧就用雖然同但是啦，唔緊要啊，再嚟個咯喎，嗱呢度你望到佢個畫面好精美啊，嗱呢個好嘢定唔好嘢先？畫面精美，答我好唔好？好嘢嘅岌頭係好嘢嚟嘅，咁我哋俾個正好佢。係話旁白嘅解說唔清晰，咁係好嘢定唔好嘢嚟噶？唔好嘢嚟嘅，咁即係貶啦、貶義詞啦、個符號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轉折嘅復句啦。轉折其實除咗用雖然同但是之外，有冇同學諗到其他嘅寫法？冇聽過準咩咧？儘管還是唉，唔該晒。儘管佢好精美，跟住咧下一個係咩話？還是還是旁白講解說有時不夠清晰，還是我冇聽錯，係咪還是啊？定係？但是但是啱嘅，但是嗱，但是同可是都得嘅，但是同可是係可以互換㗎，係可以嘅，冇問題。好，跟住第四條啦，嗱，我哋就睇前後分句嗰個關係啊嘛。嗱，佢話咧先乜乜，諗唔諗到？然後OK 喎，係啊，就係然後啦。
然後其實一個承接復句我哋會用嘅連接詞啦，睇關係噶嘛。咁你會望到莫老師咧睇前見到先係咪？後面做呢個動作，承接住個動作嘅。好啦，跟住你呢度咯，望住咯，盲目咁追求個影片點擊率，同埋堅持製作優質嘅內容，呢個係俾少 tips 你哋啊。呢個係一個選擇嘅關係。頭先我哋未教嘅，我哋揀呢個定揀呢個？你估下？揀盲目追求點擊率，定係要優質嘅內容？覺得 A 嘅同學俾一隻手指，覺得 B 嘅同學俾兩隻手指，你覺得邊個係我哋要揀嘅嘢？係，有同學明白啦。我哋咧喺一同埋二嗰度咧，A 同 B 裏面咧，我哋會揀要優質嘅內容。咁所以咧，俾小 tips 你哋啊，我哋用與其放喺第一，有兩個選擇，個選擇嗰個複句係，與其揀呢個要追求點擊率，下面嗰個係乜嘢？不如冇錯啦，咁即係簡單嚟講咧，我哋會揀不如嘅後面 B 嘅呢個選項啦。咁呢個與其同不如啊，同你溫習一次咯喎。好啦，跟住呢個咯，小波子喎，佢話嗰個操作技術高超啊，同埋識得同觀眾互動喎，兩樣都係好嘢啊，定係一正一反啊？你哋覺得咧？兩樣都係好嘢，兩樣都係好嘢，可以用啲咩嘅連接詞咧？不但還不但同還，不但操作藝術高超，還很會與觀眾互動，都 OK 嘅，都 OK 嘅。咁如果你話短少少咧，其實既同埋又都得嘅，你嗰個都得嘅，嚇，既同又都得嘅，係啦。咁你哋可以寫翻落去啊。好啦，繼續咯喎。佢話平時好認真，OK，考試就發揮到最佳水平。咁呢個係個條件係呢個，OK，然後就可以有呢個嘅結果。有冇同學有聽過條件複句啊？條件嘅關係係有聽過同龐樂軒，你覺得答案係乜嘢啊？只要係只要或者只有都就能得。跟住下一個咧，就就能在考試中。頭先我見你講另一個字嘅，好似準確啲喎，個才字。頭先你咪講咗才字，係冇啊？才或者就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呢個位用個才字會通順啲啦，係做得唔錯喎。好，咁第八條啦，我哋睇下咯喎，個應用題嘅難度好大，冇因此而失去信心。頭先用咗雖然啊，佢幫你係啦，咁呢個阿樂兒試下，雖然跟住前面啊嗱，難度好大係貶義啦，我哋當係負面啦，好冇？冇失去信心係一個正面嘅啦。咁你覺得答案係咩咧？但是係就係但是啦，嗱咁呢啲咧佢俾埋你咧就一定要識噶啦嚇。唔知學校考試有冇考啦？我見你哋咧好似掌握嗰方面，有啲同學得，有啲同學咧就諗緊個前後嘅關係係咪啊？可能平時做嘅時候咧就中意放落去通順就算啦。咁其實唔係嘅。嗱呢度啦又嚟咯喎，死記硬背同埋真正理解。咦？呢度係選擇喎，揀 A 定揀 B 啊？你哋又再舉次手指先，A 嘅俾一隻手指，B 嘅俾兩隻手指。揀死記硬背啊，定係揀真正理解啊？要？好，咁我哋都全班同學識啦，今次。咁所以咧，頭先我哋用咗嗰個連接詞係乜嘢？有冇同學可以嗌到出嚟啊？頭先用過一次噶啦，預期與其同埋不不如如啱啦。今次開始慢慢明啦。嗱，所以咧都話要温習嘅嚇。如果你就咁去考試去考呢個部分咧，可能就答錯晒啦。但係我哋温習嘅時候見到，咦，原來呢個關係嘅話咧，就用與其同不如啊。咁你知道呢個選擇複句嘅用法就係咁樣用啦。嗱，跟住望住有個先字咯喎。嗱，我今次唔叫你哋名啦，不如你哋幫手答下。完成完閱讀課外書，咁下一個個連接詞應該係咩咧？係然然後係非常然後一個承接嘅關係，一樣嘢做完就另一樣嘢就會跟住佢先至去做啦。哦，跟住下面啦，下面呢個咧有少少難嘅嚇，咁佢話要按時去完成啦，同埋保持個學習興趣啦，即係兩個都重要啊，定係一個重要一個唔重要咧？請問兩個兩個都重要，重要兩個個重要性一樣，所以佢係咩關係？並列複並句，列嘅複句嚟嘅，非常之好。咁呢個咧並列複句咧，我睇下前面有冇寫到俾你哋先。啊，其實用一方面就同一方面啦，兩個都重要嘅就用一方面同一方面啦。咁所以呢個你可以寫翻落去，一方面同一方面。咁點解我唔可以寫嗰啲咩記乜乜有乜乜嘅？通唔通順啊？放喺呢度。唔通順啊，所以就算個連接詞係代表住嗰一個嘅複句咧，有時寫落去唔通順咧，我哋都千祈唔好亂咁揀佢喎，知唔知啊？好啦，咁我哋咧做咗11條嘅題目，今日咧我哋會喺呢度做15條啦，剩翻嗰啲咧就會當係功課咧，嚟俾翻你哋做，我哋個答案之後會附喺嗰個影片嘅最後嘅，咁我哋試下做埋呢4條咯喎。個測驗成績唔理想，
好，咁啊，制定更詳盡嘅計劃，咁佢又係乜嘢嘅關係呢？上次考得唔好，今次就要制定詳盡嘅計劃，咁你覺得係有啲咩嘅關係呢？因果關係。因果關係答得非常之好，咁所以個連接詞係因為所以就係因為所以啦，唉，終於開始明明地啦，係咪啊？前面係因，後面係果。上次考得唔好，今次咪努力啲咯，制定一個計劃咯，係咪啊？好，跟住第13條睇下前後嘅關係啦，又嚟啦，要合理分配嗰個精力同埋時間，同時兼顧學業同個人發展個興趣咁樣樣啦嚇。咁啊，呢個係一個咩嘅關係呢？啊，佢話乜嘢先至可以同時兼顧到喎？咁即係個條件要達到喎。頭先教過個條件複句嘅，記唔記得啊？有條件，前面呢樣嘢做到，後面嗰樣嘢先可以達到個結果。有冇人記得？只要只要叻仔，下一個呢？才才係啦，或者才或者就都得啦。頭先係嘛？嗱，條件複句就係咁啊。前面呢個條件符合到嘅，後面呢樣嘢先會出現啦。好，跟住掌握基本概念重要。OK，多做練習題目都能夠喎。咁即係咩關係咧？呢個又嗱，做概念嘅嘢同埋做練習，即係實踐同概念嘅嘢。咁即係咧，我想問啦，做練習重要啲啊，定係淨係掌握個概念重要啲啊？A 重要啲定 B 重要啲？你覺得 A 嘅俾一隻手指，B 嘅俾？重要得唔得㗎？但係咧，嗱，你諗下先，淨係得個概念，但係我唔練習，我淨係知道係點樣嘅啫。但係我唔做呢份練習嘅，咁你覺得學唔學到嘢？學唔到嘢，咁即係我哋後面咧，你得到咗概念之後，你呢個係緊要過前面嘅。咁如果緊要嘅話，叫遞進複句喎。俾小 tips 你啊，第一個係不緊，下一個係乜嘢？唔單止嗰個概念好重要，跟住咧，而且且冇錯啦，而且點解啊？因為我哋要睇到前後咯，兩樣嘢點樣先可以鞏固到啊？唔單止呢樣嘢重要咁樣咁嘅意思，個程度係加深咗㗎。雖係然得唔得㗎？用邊個話？雖然雖然佢好重要，但係有個也字喎。有個也字會唔會唔通順啊？變咗但是多做練習題目也能，咁咪變咗佢個關係上面係一正一反咯。但係呢個係我哋唔單止要做呢樣嘢，仲要做呢樣嘢，兩個都重要，就唔係一正一反，兩個都要做，知唔知？兩個都係正面嘅，不過呢個程度上面有一個深過另一個啫。好好啊，呢位同學嚇，佢咧能夠問到我問題啦。好，跟住呢個真心對待朋友同埋建立持久真摯嘅友誼係乜嘢嘅關係啊？係咪應該有呢個條件先可以達到後面嘅友誼啊？所以個答案係乜嘢呢？如果係前面呢一個條件要達到，後面呢樣嘢先會出現嘅話，個答案就係只有才。冇錯啦，就係只有才啦。唉，終於明啦，啊，只有才係嘛？只有才，只有咧真心咁對朋友，先至可以有一個長久嘅關係啊嘛，係啦。咁咧我哋做咗15條嘅題目啦。咁你望到咧，我哋做嘅時間咧都係主要係做咩咧？睇前同埋後嗰句分句嘅一啲嘅關係。咁你哋其實要背熟翻嗰啲關係係乜嘢先得。如果唔係嘅話咧，你揾連接詞嘅時候咧就會一頭霧水啦。我見你去到後面咧，你哋做得比較順啲嘅，前面咧就仲喺度摸索緊點樣去做，係咪啊？咁咧後面咧都附上咗咧，仲有成個總共35條嘅題目嘅，咁大家咧都可以做翻個答案咧，會附喺個影片嘅最後嘅。咁我想問啦，呢度仲有啲咩疑問想問莫老師㗎？或者你做完之後都係唔係好知個方法啊，或者唔知個技巧㗎？而家都可以問下我喎，有冇？冇嘢問，係。即係大家都好熟悉啦，咁但係你記住喎，一定要係背熟咗每一個複句裡面我哋常用嘅連接詞，你先去考呢個成分試喎。嗱，咁我都祝你哋好運啦！如果冇疑問嘅，我哋今日嘅課堂就去到呢度啦。各位同學再見，同各位觀眾講拜拜啊！拜拜，拜拜，一齊拜拜啊！呢個拜拜嘅樣我，拜拜。係拜拜。